而家酒店着地咧，係食第2餐嘅。咁今日全日咧，呢一餐係叫我第4餐，因為而家咧就唔使食太多鋪田啦，咁所以咧煲醬嘅人嘅時間咧就係食呢個碳水化合物啦。咁我就會加花生醬，搽少少落個包度。今次比賽真係冇諗過賽前係可以食咁多包，可以食咁多嘢。記得上年咧係完全唔同個口勁乾嘅狀態下咧，要懟呢個雞柳。OK， 開心。咁今日全日嘅流程咧，其實最主要係瞓啦、休息啦、食嘢啦。咁跟住又瞓醒又食，食飽又瞓。咁就睇下沖碳嘅狀態咯，身體。咁就咩運動都唔使做嘅，主力係俾肌肉休息。咁就正式上場啦。啱啱咧就係食完上一餐啦，食完上一餐呢個饅頭之後咧就瞓咗個幾鐘。咁而家就係呢邊嘅夜晚7點啦。咁食多一餐，咁大約過多2個鐘至3個鐘之後咧，就食埋最後一餐漢堡包啦。咁而家都係沖碳嘅狀態啦。食埋呢個包，飲埋呢轉水咧，其實就要脫水噶啦，就直到聽日去到會場先可以再飲嘢。咁剩翻嘅水量咧，應該得翻呢度。100都唔知有冇80，就係咁啊！陣間食漢堡包再拍，拜拜。而家夜晚差唔多9點啦，8點49分，咁咧就準備對呢個漢堡包加薯條，影俾大家睇。哇，好期待啊！好耐冇食過薯條漢堡包。經驗，哇！專心食，拜拜。而家呢度係夜晚嘅11點鐘，咁我食埋一餐，最後一個包，因為我已經8點鐘斷咗水㗎啦，咁所以得翻呢個包同埋食埋呢個西瓜，咁就可以瞓覺到聽朝啦。咁因為冇水分嘅狀態下啦，其實食個包咧都會比較乾嘅，同埋要限時食啦，咁所以個包呢一刻應該係凍咗㗎。咁我食埋呢個包，咁就聽朝再打卡見啦，拜拜。臨瞓記得敷埋。